市民方小姐致电港台节目表示，她在周日的中午被通知要入营隔离，不过未被通知之后的具体安排，但入营的过程不顺利，原本被通知在下午约两点出发，因此她没用午膳，但最终要等到下午近六点才上巴士，而巴士其后停在青衣航运路的回旋处，人员称要等上司的指示，最后晚上近九点才进入社区隔离设施。咁旅游车入边咧，其实佢冇开冷气，佢系开车，即系开风扇啊。咁我哋就点解唔开嘅？有冇特别原因噶？咁多人喺架车入边，佢哋唔应机啊！我哋就话我哋喺度困咗咁耐，我哋冇得饮水，冇得去厕所，你连旅游巴都开唔够冷气俾我哋。咁即系其实系咪即系？當我哋係散咁樣咧，更何況我哋係咁多人喺架旅遊巴入邊戴住口罩，有路有亂，咁我哋真係唔係散嚟噶嘛？咁但係佢哋就自己可以落去放風，佢唔俾我哋離開個旅遊巴啦。方小姐又指，佢哋曾三度報警求助，要求警員去方艙醫院了解情況。至於入住嘅房間環境，方小姐指佢嘅房間有三個床位，但床褥有啲污糟，不過冇床單提供。而政府提供的饭盒相信已经放了很久，只有微暖，当晚亦都没有梳洗用品供应。啱呢个松系一路都系冇水果嘅，净系佢摆低个饭盒喺你门口，好大力拍门噶，放饭啦咁样，即系好似坐监咁样，你自己就去攞饭食咁样咯。咁饭膳食方面，其实佢就唔似之前有其他隔离者话有。即係餐餐都係炸物啦，咁但係好多都好油膩嘅，即係炒面、炒意粉啊、咖喱雞飯啊嗰啲咁樣。咁我事後都同職員反映翻，其實佢提供嘅膳食咧，可能我食唔慣咁油，都幾日都肚痛噶啦。方小姐又投訴指有飯類同埋肉類未熟透，佢話有啲雞肉偏粉紅。佢又指設施內冇提供報紙等娛樂。要自行帶備及申請本地的數據。